變做我的音樂小鎮。咁咧呢次我哋就會用一個咧畫圖嘅方式咧嚟創作一個音樂喎。咁點解我哋要用呢種方式去創作音樂先咧？就係因為咧我哋首先咧可以用一個較簡單、直覺、視覺嘅方式咧去創作，而唔需要咧一定要經過咧要認識五線譜啊各種記號呢個規範先嘅。咁呢個咧能夠更加早、更加容易咧俾我哋體驗到咧創作音樂嘅樂趣。咁而家講一講咧呢個音樂小鎮咧到底係點嘅喎？咁上面咧有個例子，大家會見到唔同嘅音樂大樓啦，有唔同嘅高度啦，同埋闊度。咁其實唔同嘅高度咧就代表住唔同嘅音高，闊度咧就可以代表唔同嘅時值。咁咧，如果以圖中嘅例子咧，我哋可以咧睇到唔同嘅高度同埋闊度，咁佢聽起嚟咧就會係咁樣啦。大家聽到頭嗰幾個小屋咧係比較短啲嘅，因為佢係比較窄啲啦，所以佢嘅時值比較短啲。而後面嗰兩個大樓咧係比較闊啲，所以佢嘅時值咧都比較長啲喎。咁而家咧，你就一齊試一試去創作屬於你自己嘅音樂小鎮啦。我就試一試嚟作一作我嘅音樂小鎮啦。咁一開始咧，我就想係比較高音開始嘅，所以我個大樓咧係會高音開始，同埋用一個長少少嘅音啦。所以我就喺個蘇開始啦。跟住咧，我係想繼續越嚟越低嘅啲建築物側邊。所以地角我簡化啦，跟住咧去到最後啦，我再低啲，就係帶長少少嘅音，直接落埋去啦。咁聽起嚟咧會係點咧？就係咁啦。咁而家咧，你就創作你嘅音樂小鎮咯噃。